財不入急門，有好多人都問師傅，你哋對於呢句説話嘅睇法係乜嘢呢？嗱，從我哋人生嘅哲學方面，我哋都覺得凡事咧就係話急就唔係得嘅，但係個問題就係話緩係咪等於嗰件事就能夠解決呢？當然我哋成日都講咧，人如果你太急，所有做嘅事情都會出錯或者係有問題嘅發生，所以好多時有啲人都會覺得，或者古人都會覺得財不入急門。尤其是我哋揾錢嘅時候，如果你話我想揾快錢，近排師傅同大家分享一個有趣嘅事情，就係之前師傅咪介紹咗俾大家有個金算盤嘅，咁啲客人都問我，師傅，我嚟緊就過澳門賭錢啦，可唔可以憑你個金算盤我賺翻一大筆呢？咁樣我就會同佢講啦，第一，你有冇諗過你自己有冇積過功德先？譬如你有積過功德，或者你有做過好事，有時你向上天祈求一個緣分就係我呢排趕住啲錢用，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，係咪即係解決眼前嘅燃眉之急？我諗上天有好生之德，都有機會俾你解決呢個問題，而唔係話我而家想過去係咪問澳門攞翻啲外快嘅時候，我都可以咁樣做。呢個我唔認同，亦都覺得咁急嘅情況下，你突然間叫師傅咁做呢，絕對唔得。又或者有啲人都係咁嘅喎。臨急臨忙先嚟話，師傅，我嚟緊下個禮拜咧就有單生意要傾噶啦，都好大單嘅，可能過百萬生意。你有冇啲咩陣法啊？有冇啲咩符 fit？係咪你可以擺落嚟俾我用，令到我可以咧好順利傾好晒呢個生意？你諗下，如果一個人佢要開展自己嘅人緣，即係話你要對人對事，首先要存有慈悲先，心存善念先。如果唔係，你點結呢個善緣呢？如果當你未結到呢個善緣之下，你又何來有吉力可言呢？所以點解古人講財不入急門係有道理嘅？所以我哋話做咩事情之前呢，首先要先計劃好，呢個係第一。第二就要有兩手準備。咩叫兩手準備啊？當你個計劃一行唔到嘅時候，你要諗清楚能唔能夠做到計劃二。又或者好似我哋古代嘅先輩咁樣講，係咪？如果你諗下，你將你嗰個計劃定喺100%。通常我哋就話係咪欲為其上，係咪可能得為其下？就係話你想得到嗰樣嘢係上嘅話咧，永遠得出嚟嘅結果可能係中或者係下嘅啫。所以千祈唔好諗住嗰件事快快手手，以為自己得，係咪？我哋有時我哋中國人講一句説話就係托大，係咪諗大咗自己？咁所以有時啲事情咧反而就適得其法。所以記住有兩手準備，好好計劃，唔好急，緩則通，咁就會對你嚟講係好事啦。